廣州南沙依家1萬蚊就可以買到呢啲現樓啦，你睇呢個位置，隔籬就係地鐵口，環力地鐵口，到時可以去中山同埋珠海嘅，個時速係160米，好快。呢啲已經全部有人入住噶啦，都係現樓啦，即刻買又即刻出租。呢度就係一個學校，小學。所以話配套都好齊全嘅，地鐵口又喺門口，全部係現樓，1萬蚊，你冇聽錯，就係1萬蚊就可以買到。呢個係118方個4房，南北通透嘅。我哋嚟睇下佢呢邊嘅格局。如果依家入手嘅話呢，我哋仲送埋嗰啲家私家電嘅，即係你可以即刻買又即刻入住噶啦，你唔住嘅話呢，你都可以出租嘅。呢邊仲有3個房間，間室分離嘅，都好舒服。呢個係第3個房，主套喺呢邊啦，呢度就係主套。有興趣嘅可以聯繫阿波，到時我帶你哋睇樓啦。